學院及德魯克管理學院呈現管理跨時代。管理跨時代，黃月歡、袁文俊、陳潔平主持。好，咁又嚟到星期日管理跨時代嘅節目，當然有我兩位拍檔啦，就係阿 Royce 同埋 Rufia。Royce、Rufia， 你哋好。你好，你好。係啊，嗱，咁啊，經過大約之前嗰幾位嘉賓啦，咁啊就學咗唔少即係關於管理嘅知識啦。咁啊，其實咧有啲聽眾咧，即係可能會問啊，即係問我有啲 friend 聽完，阿 Kenneth 啊，你即係做咗咁喺呢行咗咁耐，又聽過咁多呢啲咁嘅財經啊或者管理嘅嘢之後咧，你都去到呢個年紀啦嚇，會唔會話重新去塑造下自己咧？喂，不如我問下你哋兩個啦，嗱，因為你兩個咧都係企業高層啦，其實喺行頭咧就已經打滾咗好多年啦，雖然仲好年輕，我要補多句，但係個問題咧就係在於咧，會唔會覺得好悶啊？想揾應該咁講，發掘另一個你出嚟咧？係，或者我講先。係啊，Royce先啦。我諗大概15年前到啦，咁就一個機緣巧合咧，就有機會開始喺大學裏邊咧係教書。咁就冇諗過一教咧係15年嘅，每一個週末冇停過。哇！係因為好 commit 㗎。因為對我嚟講，有時啲人都問：哇，咁點解你可以個個禮拜六都咁早起身教9至5㗎？我話同你一樣啫，你4點鐘起身打高爾夫球。不過我中意教書，你中意打波咁解啫嘛。我覺得好偉大，因為咧教書唔容易啊！而家你要每個 weekend 喎，講真。係啊，尤其是你當你夏天天氣咁好，你梗係上 weekend 出去玩㗎嘛？邊個唔中意即係 trap 咗喺個？咁所以我都覺得幾得意，就係自己都好慶幸體驗過所謂 reinvent yourself。咁亦都係今次我哋嘅主題啦，係咪？係啊。咁亦都好切合我哋今日嗰位嘉賓。係啊。咁啊，Rufia 咧，不如 Rufia 又補充下啦。我就其實每一日咧都諗緊有冇一啲新嘅嘢去嘗試。係。咁我唔知道咁樣係咪一個經常塑造自己嘅一個諗法啦。咁其實今次做呢一個電台節目，我都覺得係一個好新嘅嘗試，都學到好多嘅嘢。咁希望咧有埋呢一個咁嘅塑造嘅 idea，就會有下一個新嘅 idea 出嚟啦。嗱，咁頭先咧，阿 Royce 已經講咗啦，就係咧我哋今日請嚟一個嘉賓咧，其實我就識咗一段時間，都同佢做過訪問。不過之前咧就喺金融界裏面咧就有一個輪候之稱嘅。咁但係我同佢做訪問就唔係關於金融嘅，就係講佢咧喺金融界另一面咧，就係佢係好中意整餅，唔係阿茂嗰啲，真係整 cake 啦，同埋佢又要湊女擺好多時間出嚟嘅。咁啊，今日咧請咗佢上嚟咧，就係講咧佢喺呢一個金融界啊，即係離開咗之後咧，重新出發啊。咁啊，今日我哋嘅嘉賓咧就係郭小玲嘅。本集嘉賓郭小玲。講開小玲，大家可能諗平時咧聽 Shirley 咧喺電台同埋電視台咧就推介窩輪啦，同埋衍生工具。咁但係咧，大家咧可能唔知，其實佢嘅另一面咧就係一個整餅天后嚟嘅。佢係整甜品啊、整蛋糕咧係非常之叻。咁啊，聽佢講咧，佢喺放工之後咧，其實佢最大嘅興趣咧就係即係除咗 fashion 啦，就係整呢一個嘅甜品。咁亦都咧整得係非常之好啊。咁所以喺年前咧，佢就毅然啦就拋低咧呢一個嘅金融業。專行咧就係從事呢一個嘅整甜品啦，亦都成為咗餅店嘅老闆娘㗎。Shirley，喂 Shirley 你好啊，多謝你啊！大家都好熟悉阿 Shirley 㗎啦。咁哇，叫得稱后咧，肯定係講緊外表啊，定係講緊投資嘅表現咧？你覺得？我諗即係兩樣咧，兩樣係。咁我知道咧，其實阿 Shirley 好得意，就係我睇過一啲關於你嘅一啲古仔啦、報道啦，就係話原來哇，你屋企真係都係喺投資界咧，都係不嬲有嗰個 DNA 嘅喎，係咪？好似你自細已經係俾10個8個啲屏幕上邊打住一啲財經嘅一啲唔同嘅資料喺嗰度長大嘅喎，係咪因為咁樣做咗呢行啊？其實我一開始唔係做呢行㗎，我一開始好似係讀電腦。係啊，讀電腦，咁所以變咗第一份工出嚟嗰陣時咧，就係做 IT 嘢嘅。咁但係我又覺得可能我都中意比較即係對人啊，學唔同嘅嘢。咁我唔係成日好中意喺個電腦度坐喺度，咁見唔到人，咁我就決定改行咁樣咯。係啊。但係點解到最後會揀咗 finance 咧？係咪有家庭壓力啊？
即係爸爸媽媽其實又唔係嘅喎，可能因為都習慣咗佢哋嘅生活模式啊，或者係見到啲數字咁樣，咁啱又有一個我初再轉咧，都唔係直接係 finance 嘅，係啲做一個 finance 嘅 information provider 啦。咁跟住之後又係再認識多啲人啦，人哋又介紹，即係好轉轉接接咁樣，最終先至翻到去 finance。嗱，Shirley 我咧就其實對你以前嗰個行業咧，我唔知道會唔會有啲誤解。我成日覺得你哋做炒賣嗰啲咧，其實係非人生活嚟嘅，即係咧早又睇市，晚又睇市。咁不如你可唔可以同我哋講下當時你嘅生活係咪即係冇所謂朝九晚五嘅咧？即係開始就做到 round the clock 咁冇變嘅咧？其實我諗真係要睇下係finance 嘅邊一部分啦。咁睇下即係如果我就係睇嗰陣時就係港股啦，咁或者係新加坡嗰邊都有睇過嘅。咁所以就冇乜時差，咁就唔需要話朝頭早睇完啦，夜晚黑又唔使瞓覺又再睇過，或者係睇啲外匯嗰啲我又唔需要。咁所以變咗對我嚟講咧，我個時間咧都係比較穩定，最多可能係禮拜六、禮拜日啊就會去做下啲 talk 啊、seminar 啊，同啲投資者接觸下咁樣咯。尤其是阿 Shirley，我知道你係衍生工具嗰方面啦，係咪？咁其實可能大家唔知，我都原來係1998年咧喺交易所做過。當時嘅期貨交易所仲未合併嘅，咁我幫助佢哋係即係渡過千年蟲咧，同埋係網上交易。我想問下咧，好多時啲人認為咧投資啊或者即係交易啊呢啲咧係一個大嘅賭場。咁你會點睇？會唔會趁呢個機會平反下咧？其實都唔係完全係唔啱，因為睇翻嗰個人本身佢投資嘅態度係點啦。有啲人真係好了解個產品之前先至去投資嘅，有啲人呢就純粹真係跟風咁樣咯。隔離阿陳太話嗰隻1、2、3、4好喎，咁我就買啦。但係點不知佢唔知係咩嚟。咁其實我嗰陣時做銀行嗰陣時做衍生產品啦，都收到好多電話話點解我嘅產品會咁嘅？我話你買咗啲咩啊？其實佢真係唔知自己買咗，完全係唔知，係搏㗎咋。尤其是我哋衍生產品可能係即係以小博大啦，咁所以變咗佢諗住抌少少落去，肯定賺翻個開翻嚟咁。咁呢個態度就真係賭博咯。咁但係亦都有啲真係好了解個產品嘅，真係明白嗰個產品嘅特性啊，咁嗰啲就唔會係賭博嘅心態咯。我覺得。咁你喺呢一個行業度咧，其實當時即係最感受最深嘅係點咧？覺得呢個行業哇好即係好風光嘅嚇，即係可以賺好多錢啊，又為你啲客戶賺好多錢。因為其實嗰種感覺覺得，人人好似望住都係個dollar sign，你覺得數字遊戲係啊，都有少少覺得唔係咁好玩呢。其實都唔係真係話，因為可能我唔係一個交易員，咁所以變咗對我嚟講咧。嗰個所謂嘅數字遊戲就唔會咁睇得咁重。咁我係一個銷售員，咁我好了解啲投資者其實係需要啲乜，或者係我會真係用個心出嚟去教佢哋啊。咁所以變咗真係好視乎翻你嗰陣時嗰個喺銀行入邊做嘅一個 position 係點樣咯。但係個壓力咧，即係嗱做金融業個壓力好大啦。我記得你都講過，即係因為嗰啲好多數組繁複啊，又或者你又要面對客戶啦，要面對傳媒啦。其實嗰陣時個壓力係點樣咧？即係又或者嗰陣時你點樣去抒發個壓力咧？壓力就其實講真唔係淨係金融行業咯，我覺得個每一行都有唔同嘅壓力，只不過金融嗰方面係可能樣嘢要好快，一定好多要開市嗰陣時就要做晒啊，或者如果唔係有啲一個數字錯咗就可能影響好多嘢啊咁樣，咁所以變咗就如果你話舒壓嘅，咁好多嘢可以做到，咁可能去做下蛋糕啦，我之前有個 fashion blog 嘅寫下，即係我都中意比較係去做啲靚啲嘅嘢出嚟啊，欣賞唔同嘅，對我嚟講可能係藝術啦，因為我之前又會同啲女襯啲衫，跟住一齊影啲相，跟住有啲唔同嘅 theme 啊咁樣做法咁樣咯。所以就你都講咧，你會同有啲客戶可能係了解佢即係投資有啲咩嘅諗法，然後你真係幫佢啦。咁其實你有冇遇過一啲過客，你覺得哇真係好棘手嘅，
即係你點樣了解佢咧？其實你都唔係好了解佢嘅，即係可以同大家分享下咧。會嘅，其實有啲朋友根本打電話嚟嗰陣時咧，佢係純粹想鬧㗎咯，佢唔係真係想學。咁佢無論你同佢講咩解釋咩，佢係唔會聽，就永遠一定係覺得你錯，永遠都會覺得我哋即係銀行嗰啲梗係大蝦細啊，一定係佢哋錢啊咁樣咯。咁所以其實有好多時候佢哋打入嚟都係想發泄下啦，咁我哋就聽咯。咁你都好有耐性喎，應該係需要，因為佢哋會可能講埋啲唔同嘅，即係可能比較粗俗少少嘅語言啦。咁一陣間我哋休息完翻嚟咧 ，Shirley， 我想你分享一下你人生裏邊投資邊樣有個回報係最大，好唔好啊？管理跨時代。